人生不如意事咧，十常八九啊！呢個咧係我當年咧聽聞嘅一句説話，係嚟自一個中學教師㗎。個老師相信今年嘅歲數已經去到中風嘅年紀啦，但係咧我都不忘記呢句説話嘅背後嘅意思啊！我哋嗰個年紀係咩年紀啊？係十七八歲，17、18歲咧，你哋當住嗰個幾個班房嘅面咧，喺度大吵大鬧咁樣鬧我咧，我係永世不忘嘅。先講佢上堂講啲咩啦？佢上堂咧就係同人哋講人生道理嘅，跟住落中文咧就考到一塌糊塗嘅咧就一大堆，考到嗰啲咧就希望係唔係因為佢，係因為補習。我啊對住佢係覺得兩個字發瘟，真係非常廢物啊！屌你老味，攞住本《說文解字》就喺度掀下就話係讀啲咩研究嘅碩士，咁未免係太過虛度年華咧，真係我想和你一齊虛度光陰差唔多啦，真係同我一樣咧去做保安啦，話自己可以喺廟街度擺檔，咧，做睇相佬喎。我心諗你未免太睇唔起睇相佬。睇相佬咧，閲讀嘅嗰啲書籍咧，真係勁多㗎，真係。唔舉例，唔攞出嚟撳嚟睇啦。總之就係對住呢啲老師咧，我只可以同你講，我若然人生係有少少出息嘅話，真係因為我自己，因為我同好多書本打交道嘅原因，係自靠自己咧，自食其力咧，不耕咧。鼻耕啊，係一分耕耘咧，一分收穫啊！真係唔係因為啲咩老師啊，真係叫做露水情緣嚟嘅咋，真係陽光一見咧就乾咗啦，乾躺咗咧就係枯乾啦，冇乜用噶，真係大把嗰啲通書咧讀啲書咧讀唔通嘅人咧去做咗老師啊，所以我對大學呢個學府咧，我都覺得係學下英文咪算數咯，做乜嘢要去嘥咁多錢啊？你俾英文啊，你俾學英文嘅錢啊，真係去 English Town， 我唔好意思，對唔住，總之去嗰度啊。兩嘢啊就可以學到好多英文啦，跟住咧買下啲書籍咧，掀下咧就了解到少少嘢，但係咧就冇乜作為嘅喎，嘥氣嘅人群啊，真係我早就已經想講，嗰啲學生日後都係科文咧清潔房多出2000蚊咧，都係因為佢話事少少，真正嘅咧仲要幫人哋洗抹啊！真唔係講笑啊！真係睇唔起，由老師去到學生我都睇唔起，太賤格啦！做人啦，最緊要係要懂得人情世故啊嘛，人情冷暖啊嘛，人情冷暖乃讀書人咧係清楚了解噶嘛，佢哋咧係社會嘅觸覺嚟㗎。唔係咩？仲有嗰個咩人情惡咧，世情薄啊！雨送黃昏咧，花易落哦。呢個叫做呢個係叫做陸唔知咩陸先生啊，陸先生講啊，我只可以講陸先生，因為我唔記得咗個名。
陸游啊，陸游啊，陸游講嘅，我面對嘅人生呢，就係呢句詩句，知唔知？我早就想講啦，講咗咁多集，我真正嘅目的就係想達到呢個程度，真係冇人性呢，就咪學人讀書，未處世精呢，就咪學人講大人説話。大人嘅説話呢，我見到啲捉棋阿伯呢，可能都係教書出嚟㗎，但係啲品性呢，同埋啲做人嘅品格呢，可以見到劣質的不行啊！真是的，真是不是開玩笑的。好啦，拜拜。